於翻嚟啦，終於翻來了，精神精神精神。我啱先至睇到咧7495話，今晚係咪唔開波？唉，其實咧，如果冇咩特別事嘅話咧，我肯定開啦。你唔開，我周身唔自在。我同你講啊，真係嗱。Hello， 早晨咁多位，高興。乜咁錯檔啊？見到你啦，見到你啦。終於翻到嚟啦！前兩日，前日俾人封鳩咗之後，我到而家咧呢個心情都仲未平復落嚟。我而家始終都仲係好鬼死唔開心。冇理佢，冇理佢，呢啲咁樣嘅嘢，你冇辦法避免嘅。你始終都係因為經常喺河邊走，邊會有話唔濕腳噶？小五啊，小五。吊燈啊，掃佢，細妹過到嚟啦！大家拍硬檔先得，快啲嗱嗱聲幫手拍硬檔去點一點嗰個讚咁啊！共同咁維護下我哋自己呢條村啦！真係好鬼死谷氣嘅啫，咁樣俾人家封咗2日，頂佢！唔得，唔可以鬧抖音噶吓，鬧抖音佢發脾氣嘅，等下又封我。所以話阿斗爺真係好難服侍嘅，你知唔知啊？阿斗爺佢即係佢要睇心情噶吓。即係經常幫人幫出事呢啲咁樣嘅嘢咧，都唔係第一次噶啦。我見翻你哋，我夠開心啦。我谷咗一日，谷住道氣，谷咗成晚，谷到而家。冇嘢啦，唔理佢啦吓，總算都算係冇白付出啦。因為咧我琴晚唔係今日早上我收到信息，阿張小姐。佢話佢哋廠嘅老闆已經知道咗佢嘅廠長做嗰啲嘢，呢排有排搞啦呢次啊。總之我就做咗我該做嘅嘢，我已經將嗰隻錄音咧就發咗俾佢哋老闆啦。咁至於佢點樣去搞嗰隻扣仔啊，咁舉諗佢啦俾人舉報敏感詞啊，呢個唔可以排除，而且呢個機率係好高嘅。點講呢？的而且確啦，喺呢個直播間，大家同我一齊幫咗唔少人。咁幫人嘅同時，亦都會得罪唔少人。我預咗噶，即係食得鹹魚抵得渴咯。我只可以咁講。琴晚去邊度啊？封咗號啊，開唔到播啊，風雨同舟啊，友哥，你唔知我幾谷氣啊，谷咗成晚啊！咪就係即係佢抖音佢唔俾有講嗰啲即係咩單咩位嗰啲咁樣嘅嗰啲詞噶啦嘛。所以咧就因為琴晚咁啱就係有關於嗰啲咁樣嘅情況，一講連續封咗2次。隨便你唔知我有個袋嘅咩啊？佢哋個個知啦，已經都好大個噶啦，都15歲啦，15歲噶啦，係啊。阿添仔啊嘛，冇講啲衰嘢住先吓。嚟直播間嘅咁多位鄉親父老蘇伯兄弟咁啊，剛剛開播都係自己有嘅多，我就唔同你哋客套，亦都唔同你哋即係好客氣啦。嗱一聲幫我敲鑼打鼓，將個讚同我衝起身嚟先，從我衝起身嚟先，敲鑼打鼓嗌晒我哋班兄弟姊妹仔仔一堂嚟我哋呢度開大會先，睇今晚有咩搞先，好冇？嗱你死唔死啊？嗱而家個抖音嗰度冇反應啊！冇反應啊！即係佢封咗2日之後咧，佢會限流咁衰嘅，你真係你話真係佢雙權種啊！如果係話第一次過嚟呢個直播間嘅一啲新朋友嘅話咧，頭頂嗰度咧嗱聲篤個關注先啊！真係噶，唔係到時候我開播唔知道邊度搵翻你。咁當然阿華哥仔俾你嘅第一印象要 OK 先至得。可能你第一眼印象，我俾你嘅印象咧，未必可以入到你法眼。朋友之間嘅嘢咧就你情我願噶嘛，啱唔啱先？我哋呢條村又多咗一個新嘅村民，要咩反應啊？忌廉，你想講乜嘢？喂，係我整咗個福袋你知我哋廣東佬咧就好注重意頭啊嘛。剛剛開播發咗一個福袋仔，你哋都可以去領嘅。雖然咧就唔係話咩值錢嘢吓，就一個心意嚟嘅啫，送俾大家嗰個少少嘅祝福。亦都喺呢度咧，同所有做母親嘅女士們，同你哋講一句：母親節快樂！母親節快樂！精神見到你嘅精神，未見之前唔係好精神噶，阿麥點解？因為封咗2日啊嘛，封完一次又一次，佢肯定係咁噶，所以唔係話點解
即係叫大家拍硬檔幫手去點點讚啊，同埋整一啲小心心啦、人氣票啊嗰啲咁樣嘅嘢啦，係可以維護到嗰個直播間權重。總之我由直播第一日開始呢，我公司嗰隻即係懂抖音後台呢啲個僆仔佢係咁同我講嘅嘛。澳門嘅朋友，hello，仲有香港嘅朋友啊，一啲都唔快樂。我見到香港呢度有一個朋友講話，你做乜鬼？你唔開心啊？你係咩事啊？係咩事啊？KK， 我見到你啊，KK。早晨咁多位啊，嗱咁樣，我見到開始陸陸續續有新朋友過嚟咯。第一次嚟呢個直播間嘅一啲新朋友，我先同你哋講聲啊。我呢度呢係一個暢所欲言嘅直播間，亦都係一個傳遞正確三觀嘅直播間，但係呢度係冇靚仔靚女睇嘅，亦都冇唱歌跳舞睇嘅，所以呢，即係如果係話嚟呢度睇節目嘅咧就唔啱嘅。咁如果係話即係你覺得，阿華哥仔睇嘢咧，大家啱嘴型，同埋咧大家都係操粵語嘅，可以同我一齊去撐粵語文化，同埋咧亦都同我哋一齊喺呢個直播間。其實咧喺呢度，我哋見證咗喺社會每日發生嘅一啲形形色色好多故事。我哋可以學到好多嘢，同埋有時通過聽人哋嘅故事之餘咧，審視下自己。我覺得幾有意義咯，幾有意義咯！喺呢度再次祝所有做媽媽嘅一啲女士們真係祝你哋母親節快樂啦！亦都祝我哋呢度所有嘅朋友嘅媽媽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家庭美滿，好冇啊？嗱，咁樣啲官方嘢我就唔講住先啦。啱先嗰啲係我即係衷心而發噶咯，因為我自己都有媽媽噶嘛。我哋好感恩自己嘅阿媽將我哋帶到嚟呢個世界，冇佢就冇我哋，啱唔啱先？OK， 咁又到咗華哥仔食飽飯冇事做，同大家一齊暢談人生嘅時候到咗。拉開呢個開場白之後呢，其實大家都應該睇到啦嚇，開始有人連麥啦，我見到。喂，係啊，嗰個讚啊，仲係少咗啲，拍硬檔幫手衝一衝先嚇。係啦，香港嘅朋友，祝所有嘅母親母親節快樂。嚟咁樣，頭頂仲未點關注嘅，可以去點點先吓，去點點先吓，唔使錢噶吓，唔係要你搞嗰啲咩禮物嗰啲嘢吓。點住唔關注之後呢，將嗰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我見到已經有人連麥啦。我隔咗一日冇開播，即係其實我都幾期待，我都想知道今晚又可以遇到啲咩事吓。歡迎，耶咧，歡迎。桔子花開，一陣落播有緊要事請教我，咁你可以私信我，冇話請教，大家互相探討下啦，係咯。歡迎，耶咧，歡迎。係啊，仲有啊，我想問一問，等陣人齊先啦，人齊我先講啦，人齊我先講，我有件事要同大家講講，同埋麻煩你哋嘅。不過我晏啲先，而家好多人都未到，歡迎，有請將我哋今晚第一位連麥嘅朋友先啊，我睇睇先，喂，我點咗啦，聽到嘛？哎，華哥，果然係一位女士，我都估到係女士嚟嘅，點啊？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嘅？有啊，咩我啊，怪唔得知你好似成件晚唔開，我以為我走錯直播間片場，添幾日都唔見到你。我封咗號啊，我停咗一日啦，係冇講啲衰嘢啦，究竟咩事啊？哎呀，係咁噶，阿華哥，我老公啊，依家咧同我講，跟廠咧就因為破咗產，唔想累晒我啊，所以同我提出咗分開。咁佢要將啦，我哋兩個仔就接埋走啦。淨留低我同我個女喺埋一齊，間屋亦都俾佢賣咗出去啊！我唔想同我老公分開噶，我真係冇辦法啦！你幫我勸佢啦，好唔好？你話你老公生意失敗係咪破咗產？而家佢驚連累你，佢話要主動嚟你離開離婚，係咪？係，冇錯。哇！咁你老公又真係幾為你着想噶？喂，咩回事啊？你話你哋兩個男仔接走咗，剩翻一個女仔留俾你。哇！你哋生咗3個啊？即係2男1女。係冇錯，我係咁嘅。係咩回事？你老公係點解無啦啦即係破產啊？同埋你哋結婚幾耐啦？
即係好咁，我依家就話俾你知，即係我介紹下，即係我同我老公啊，已經喺埋一齊結嗯，婚成10年㗎啦。哦哦哦，我哋咧係一對雙胞胎個仔同埋一個女咁嘅。嗯，仲有你頭先問嘅，我哋屋企係做嗰啲建材生意嘅。呢間建廠咧係材，之前哦我阿爸留低俾我老公嘅。哦，其實呢之前咁多年啦，我哋生活都覺得幾好下㗎。我啦就係我老公就負責經營嗰間廠啊嘛，我咧就嗯，負責喺屋企照顧3個細蚊仔，同埋我老公嘅嗰啲日常啦，仲有自己屋企嘅家頭細務呢方面咯。你係話你老公呢間廠係你老豆留就即係你老豆嘅，跟住留落嚟俾你老公，俾佢打理係咪？但係咧就蝕晒，係咪咁嘅意思？嗯，嗱，我冇錯。咁樣，我問一問直播間嘅朋友吓，你覺得佢老公咁樣做啱唔啱先？即係破咗產，然之後咧就唔想拖累自己嘅老婆啊，跟住咧就要同佢離婚。嗱咁樣啊，我睇到直播間好多人亂咁即係有啲人喺度講咗一啲點講呢？雖然呢，我希望唔係你哋所諗嘅咁吓，但係呢，可能係因為呢，我哋呢個直播間遇過好多類似呢啲咁樣嘅事。係呢，你點稱呼啊你？哦，我姓姚㗎，我叫菲菲。嗱，咁我叫你菲菲吓。你屋企好。生意係點解會搞到破產先？唉，講起呢件事，咪就喺上個月25號嘅時候啦。嗯我老公咧就霎時之間同我講，咁啊佢之前就話傾咗個大合同嘅，咁啊工廠同第二個工廠啦，簽咗個好大單啊，大生意嚟㗎，成600萬嘅合同喎。咁聽到咁嘅，我哋個個都好開心，哇！難得有個大單係嘛？但係衰就衰在啊，對方一簽咗合同，嗰啲收到貨之後，人就着咗草啦。而家我老公搞到就資不抵債，咪破晒咯。咁即係冧咗啦，冧咗之前啦，佢就話想希望啦，即係俾我留少少嘢咁嘅。咁嗯佢咧就留咗30萬嘅現金俾我。嗯我啦屋企咪就3個細蚊仔，個女啦佢話就等我負責湊住，2個仔啦佢話就負責送翻去屋企俾我家婆湊。佢話咁啦，我就可以減輕少少壓力咁多咯。喂，你老公講到呢，又好似幾為你着想喎。喂，你哋點睇？點睇？阿姚小姐啊，阿菲菲，係啊，有啲唔係幾舒服吓，個喉嚨有啲唔係好幾舒服，熱氣啊上火。你睇睇公屏啲人點講啊？嗯，你睇睇啲公屏啲人點講，可能有啲咁多問題喎，唔對路。你哋覺得有冇問題先？一個字搞掂，有就打個有，冇就打個冇字吓。有就打個有字，冇就打個冇字吓。咁當然咧，我哋希望人世間美好哈！我希望我哋用好嘅一個角度去睇呢個社會，去睇呢個世界，去睇呢個人性。菲菲，咁你老公佢話要同你離，兼且你哋生咗3個BB，生個小朋友吓，2個仔一個女，佢淨係留一個女俾你，佢自己咧就話想減輕你嘅負擔，佢抱走咗2個仔，係咪？係。咁你就應承咯我梗係唔應承啦，阿華哥，3個細蚊仔一路都我湊開嘅，霎時之間要分開喎，再加埋啦。講真嗰句，我嫁俾我老公，我唔係話為咗銀紙嘅，佢依家破咗真冇問題嘅，我可以同佢東山再起，從頭嚟過，再白手起家一次都冇問題嘅。但係咧，我老公嘅意思就話，等我攞住啲30萬啦，作為佢以後東山再起嘅資本。若果啦，我哋唔分嘅話，驚啊，連啲30萬啊都保唔住咁滯喎。唉，其實我心入邊一路都唔係好想去應承或者去同意佢呢個諗法嘅。你知唔知我當時就係因為唔同意，佢即時就扯火啦，話我啦根本都唔理解佢為我即係以後嗰條路做着想做打算，佢一番苦心俾我糟質咗。跟住講下嗰陣時，佢就直接就閂咗門就出咗去，一走咗，而家走咗成個禮拜都唔翻嚟啦。喂，我聽你咁講呢，如果係話你老公冇老點你嘅話呢，吓，即係如果係堅嘅吓，咁你老公呢就真係用心良苦啊！
咁啊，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因為到時候佢爭銀行嗰啲銀紙，到時候要收銀紙，所以佢提前同你嚟咧，跟住咧佢就俾30萬俾你，係咪先？咁嚟咗嘅話咧，咁你呢30萬咧就唔關佢債務嘅事噶啦嘛，係咪先？咁到時候可以利用呢30萬咧就東山再起如果係真嘅話，佢係諗得幾周到，佢咁樣做係冇問題噶，係啱嘅。但係我就驚啦，就真係有啲其他原因咯。你哋點睇啦？仲有咧就係話你老公咁啱又2個仔一個女，淨係抱2個仔走點解佢淨係留個女仔俾你嘅咧？哎呀，你講起就係咁嘅，禮拜一嘅時候啊嘛，我就照循例咁到咗終點去接我2個細蚊仔嘅時候，佢哋2個已經喺托兒所噶嘛，係咪？我去接嗰陣時我去到老師就同我講，佢話你2個仔佢係爸爸接走晒咯，我老公都未同我交代，所以我咪打電話俾我老公，我聯繫佢，我話你接咗2個仔仔咩？我話接咗去邊啊？哎呀，佢就佢已經舊年就已經將嗰啲戶口啦轉咗去鄉下嗰邊嘅啦。咁我老公就話啦，將2個仔接翻去等我家婆嗰度去，以後咧就去鄉下啲地方翻學。只要咧依家我同佢簽個名。好似先，停。你老公即係話提前就已經將2個小朋友嘅戶口轉咗去佢老家，即係佢老豆老母嗰邊噶啦。係，舊年就轉咗噶啦。你哋覺得有冇問題啦？好，咁跟住咧咁佢依家就話咯，以後就等2個仔咧喺老家嗰度翻學，只要咧我依家簽個名上去，我哋2公婆就可以結束噶啦。但阿華哥我冇簽啊，我就係因為冇簽，但係咧早2日嘅時候，即係過咗冇幾日霎時之間一個陌生人走過嚟我哋屋企，話要收我間屋我當時聽到成個人都呆咗，我話你冇搞錯啊，我哋咩行錯門啊？佢話冇行錯門啦，跟住咧佢又報埋我老公嘅名，又俾埋一張紙我睇，佢嗰間屋咧已經係有，嗰間屋咧已經有咗啲買賣嘅協議噶啦，佢就攞俾我睇，原來唔係我搞錯，亦都唔係佢哋搞錯，的而且確有嗰張名係寫字嘅，我老公簽咗名噶啦，我先知道原來間屋咧，我老公一早就已經買咗出去啦。你話你老公已經將間屋賣咗出去，仲有你話舊年嘅時候，你老公咧就已經將嗰2個男丁下2個小朋友嘅戶口遷走咗噶啦，係咪咁嘅意思？係。嗱，我想問你下，呢間屋咧係婚前定係婚後嘅？寫嗰個係邊個嘅名？間屋咧我哋係分來買噶，但係名咧就寫咗我老公一個人嘅名，因為當時咧即係諗住，反正都2公婆，或者邊個佢都得啦，係咪？即係話你哋結咗婚之後買嘅呢間屋，係咪？係。你而家喺邊度？你而家係喺屋企定係咁？你間屋俾人收咗，你老公賣咗間屋，咁你而家住邊啊？我而家都冇定住，就間屋霎時之間俾人收走，我冇定住，唯有翻我而家呢度嚟住。所以阿華哥，我希望你可唔可以幫我同我老公溝通下？我想喂，你唔係先，你自己睇睇公平啊！直播嘅朋友，你哋覺得佢老公咁樣做，你好難唔令到我哋懷疑㗎。真係噶，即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太敏感啊？因為咧，我哋呢個直播間遇過好多類似咁樣嘅，即係氹老婆假離婚啦，係嘛？直播嘅朋友，你哋應該以前我哋呢度好似有發生過，應該2次定係3次噶啦。我嗰啲咩氹老婆離婚嗰啲，我記得以前有發生過。唔會噶。喂，咁你有冇去？你話你老公佢話嗰間廠執咗啊，執咗笠啊，咁你有冇去佢工廠度考察過先？咁我就冇喎，你知啦，我有咗3個細蚊仔之後，日日帶細蚊仔都帶到踢晒腳啦，皆大歡喜。我老公就唔俾我出去做嘢，佢話3個細蚊仔你都夠你哋忙啦，係咪？我啦，所以一路都冇去嗰間廠度嘅。你鑊嘢有啲唔係咁可觀吓，我同你講下，阿菲菲你睇睇公平啲朋友係點樣講噶？嗱，首先咧，你老公
點解破咗產之後，淨係單單帶走2個男嘅仔嚇，個女仔就留俾你，仲有呢幾百萬咁大嘅生意，人哋話走佬就走佬嘅嚇，即係我覺得好似好兒戲。喂，唔係幾百蚊喎嚇，唔係幾廿萬啦，冇話幾百蚊啦。合作之前冇考察過嘅咩？人哋有冇呢個實力去接呢個單？即係話你就話佢為咗留一個30萬嘅後路，所以咧就同你離婚。但係咧聽落咧，我覺得咧就好似唔多想分你家產多啲。嗱咁樣直播啊，朋友，你哋覺得係邊一種啊？邊一種？你覺得係唔想分家產俾佢啊？定係真係為咗唔想拖累自己嘅老婆啊？定係真係為咗想留一個後路東山再起啊？嗱，你阿菲菲，即係我係想打個預防針俾你吓，我唔希望你突然間冇任何心理準備吓，明我意思啊嘛？我明，我亦都睇到你直播間個個都咁打。其實嚟講，你哋唔應該咁懷疑我老公㗎，我老公唔係咁嘅人嚟㗎。佢就係啦，話唔想即係搞到我哋咩都冇晒咁滯啫。你哋唔好用嗰啲人哋話嘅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咯，好唔好啊？阿菲菲，我哋係好心提醒你咋嚇。唔係話咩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我希望呢個世間都係美好嘅，我希望呢個所有嘅人性都係美好嘅，都係善良嘅，係咪？但係呢，我哋呢就防人之心不可無啊嘛，係咪先？即係我當然希望你老公唔係我哋諗嘅咁啦，咁但係你有一個咁樣嘅防備嘅心理先。但你即係我意思話，你要留一個咁樣嘅心眼喺度。要識得保護自己，你要喺多方面去考察、去評判、去睇呢一件事，你唔好當局者迷。總之就點講呢？我唔敢講話100%。你哋講幾多成啊？嗱，你話佢老公係唔想分錢俾佢，係有着咗幾多成啊？你哋講，現實係殘酷嘅。阿菲菲，嗌你報2個1，1個0，可以幫到你吓。唔係嘅，佢就唔少嘛。我哋以後咩都冇啊。佢話依家早婚啦，仲可以留翻30萬嘅，仲有少少差。嗱，如果分得遲嘅話，咩都冇晒噶啦。頭先你哋亦都有呢個諗法啦，係咪？咁樣啦。直播係咪有搞唔搞？搞我打個搞字啊！搞我打個搞字。睇嚟個數據唔係好可觀吓，菲菲你睇下。好多人都話9成、10成、9成啊，9成嘅拉唔穩，多數都係10成嘅多，係陰鳩公嘅真係。菲菲，我可以幫你勸你老公，即係你今日嘅意思揾我哋，就係希望呢，叫做呢，我呢度假假地都有啲朋友喺度，即係一齊勸你老公吓，叫佢唔好同你離婚，係咪咁嘅意思？冇錯。嗱，預防針我同你打咗啦吓，我可以幫你勸，但係我建議就咩呢？我建議呢就先試一試啦，好冇？試一試你老公係唔係真係我哋所諗嘅吓？真係想轉移家產，又或者你老公喺出邊有冇其他女人？因為我見到我公屏嗰度呢，好多人都講話你老公喺出邊有其他女人。咁當然我希望係假嘅，好冇啊？咁俾個安心俾你都好啊，啱啱先？咁即係你應承幫我啦，係咪？係咁嘅話，我依家即時將我老公聯繫方式發俾你，但係咧，我希望咧你就幫我一定要好好地勸下我老公嘅。其實啦，生意失敗冇問題嘅，我可以同佢東山再起，從頭嚟過嘅。我亦都肯陪住佢一路咁重新捱落去，冇必要話要走到要分呢一步。我知你係一個好老婆，係一個好女人吓。人家有一句說話叫做大難臨頭各自飛吓，你呢個時候呢，你係願意同老公捱嘅，係好難得啊！但係我都係嗰句，你做好心理準備下。咁萬一你老公真係對你唔住，或者係背叛咗你又會點先？唔會噶，我老公唔係咁嘅人嚟噶。佢一路都話咯，佢話我都其實都唔想你老公係咁嘅人，有邊個想啫？係咪先？你傷心
你一個家庭破裂，對我同我直播間嘅朋友有咩好處？啱啱先啊？你話如果佢對我就係冇咩心啊，唔可能話同我生3個細蚊仔噶啦，係咪？你咁樣，你發佢電話俾我，發佢電話俾我啊！好，嗱，我發過俾你，我發咗。其實講真啊，直播間朋友啊，我係真心希望呢，係我哋諗埋一邊，我係真心希望老公呢，真係佢所諗嘅咁，只不過係想留一個後路，再東山再起，將30萬轉俾佢老婆嚇。133呢個係佢係咪？叫咩名啊佢？係佢咧姓曾嘅，叫偉雄啊。哦，阿曾生係嘛？係，你叫佢點歌仔係嘛？我睇到香港嘅朋友嗰邊好多人都知道點歌仔嘅，仲有阿 DJ 華添。機會唔大，希望咩咯？喂，你好。你好，係阿曾生，係咪曾偉雄先生呢？我係曾偉雄。哦，打攪晒嚇，係咁嘅。我叫華哥，我自我介紹一下。我係抖音上邊嘅一個情感粵語直播間嘅一個主播嚇。咁你知我哋呢啲做情感直播嘅，平時都係有啲朋友走上嚟我哋呢個直播間啦，有時傳達下愛意俾佢嘅愛人啦，或者留下言啦，或者係點下歌啊咁樣嘅。咁其實我打得俾你，你應該都估到多少噶啦嚇。係啊，啱先有位女士啊嚇，咁喺呢度呢，就留咗段言俾你，兼且亦都點咗隻歌仔俾你嘅。你話有人喺抖音點歌俾我聽啊？邊個點歌俾我啊？嗱，阿曾生，因為我哋呢度直播間咧，每日都有好多人點歌，所以咧，你咁問我真係問到我。應該我問翻你轉頭先得，係咪先？因為你自己女朋友，你自己嘅老婆啊嘛，係咪先？嗱，咁樣啦，你過嚟我哋直播間啦，亦都係去收呢位女士對你嘅愛意，一番心意啊嘛，係咪先？順便你亦都報一報佢嘅名，我喺後台幫你查一查啦。我記得佢係有留言㗎嚇，因為佢走咗冇幾耐啫嘛。哦，咁好啦，咁你發一發個直播間俾我啊。好嘅，咁啊等陣見啦嚇，曾生。哦，好嘅，拜拜。好，第一步完成咗嚇，第一步完成咗。曾偉雄啊，嗱，我趁我而家未發，嗱，開個盤先啊。你覺得阿曾生等陣佢估嘅會係佢老婆嘅名嘛？抑或係出邊嘅女人嘅名啊？你覺得咁啦你哋覺得係估係佢老婆嘅名嘅話，就打老婆啦吓。如果唔係嘅話，咪打三姐出嚟咯吓。你睇到嘛，菲菲啊？你其實我點解要咁問吓？阿菲菲，我係真係希望你可以做一個心理準備咁解嘅啫。咁當然我希望我哋全世界都睇錯咗，因為我真係唔希望係冇錯。我當然希望你老公唔係咁樣嘅人啦，因為畢竟呢係即係萬一係咁嘅話，都幾冇陰功㗎。你而家咁樣帶住你為佢生咗3個小朋友，如果真係佢有啲咩對你唔住嘅話，我知道呢個係一般人都好難接受到嘅吓。我而家發過去啊！等陣呢，你老公過到嚟嘅時候呢，你千祈唔好出聲住先吓。好。等陣先。OK。仲有喺呢一刻呢，我驚我等陣我呢就唔記得提你哋噶啦，又到咗呢個環節啦吓。因為每一晚呢都會有啲第一次過嚟呢度直播間嘅朋友，我而家睇到呢就唔多，有77個係未點關注嘅，咁即係話呢77位仁兄或者係阿靚姐呢，應該第一次過嚟嘅係嘛？未點嘅去點先吓，唔使錢噶，只不過呢，即係話你如果冇點嘅話呢，咁我第日開播，見唔翻你噶啦，你又見唔翻我，咁我覺得可惜咯當然交朋友嘅嘢係你情我願嘅吓，就睇提你啫，1秒鐘嘅事咋吓，呢個位置睇唔睇到牛龜咁大嘅字，一點就得噶啦吓，點完之後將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吓，歡迎。留住曾生先，喺我哋呢度係情感粵語直播間吓，記得吓，暫時唔好穿煲住先吓，我都覺得應該似係鳳凰男啦，間廠在佢即
即係等於佢愛父老俾嘅，屌咁啊！真係呢啲嘢真係有啲有啲淆底啊！真係唔係好樂觀啊！真係唔好樂觀。咦喂，係咪呢個啊？仲有就係邊個未？仲有就係咧，點完關注咧，拍硬檔去點一點讚。嗱，阿華哥仔呢度雖然係冇靚仔靚到睇，亦都唔需要你拆禮物俾我，但係好忙噶吓。除咗點關注，仲要點讚嘅，真係好忙噶。因為我見到有啲肉酸咯，10萬讚都未夠，係咪佢啊？呢個應該似啊，應該係嘛？我見到有人連，喂，hello，係你好，係咪啱先嗰隻曾生？係冇錯。見到你啦，靚仔，你就係啱啱俾電話我嗰個華哥啊。係你睇公屏，我哋呢度個個都喺度等緊你啊，等緊你撒狗糧啊，隻隻喺度打歡迎。點啊？你而家可以話俾我知未啊？佢係你嘅女朋友定係你老婆啊？佢叫咩名啊？即係叫咩名啊？哦，佢嘅問咧？全名係啊！你有個敏字嘅話，你即係呢個世界好多噶嘛，係咪先？咁搞錯咗噶嘛？全名陳素敏啊，係咪佢啊？陳素敏係咪啊？陳素敏。你係曾偉雄啊嘛？冇錯啦，就係陳素敏，陳素敏係陳小姐啊。其實咧，點啊？你唔講我都估到噶啦。咁犀利？我又係花心嘅男人，我淨係得佢一個女人啫嘛。除咗佢，仲有邊個啊？咁睇嚟阿曾生係一個好專一嘅男人喎，即係其實你都估到啦，係嘛？即係我一講你就知係邊個，因為你就係得嗰個女人係咪？嗱，我呢度咧就睇到係咁嘅吓。佢呢度咧就佢原來咧係留言俾你啊。留言俾你。嗱，佢呢度咧就咁樣講嘅。佢話老公啊，你同嗰個人究竟咩時候先至肯簽字啊？我真係等你等得好辛苦啊！我好掛住你，我一直都等緊你嚟接我嘅嗰一日。我希望你唔好忘記我哋之間嘅約定。佢話咩啊？嗰個人咩時候簽字係咩意思啊？咁佢冇講啊。佢總之就咁問你。明白啦。呢位華哥，咁樣啦。你都幫我留一段言俾佢啦，好唔好？你同佢講咧，就話我呢邊就好快可以搞掂噶啦。到時候咧，我一定會風風光光娶佢過門嘅。你同佢講啊，你話咧，敏，你係我一生之中最愛嘅，冇你同阿爸嘅幫助咧，亦都冇我今時今日嘅成就。我一定會兌現我嘅承諾，我日子都定好噶啦。10月1號，我哋嘅結婚咧，肯定由講到做到嘅。原來你哋定咗係10月1號結婚噶。你放心直播嘅朋友，你哋 mark 低咗噶啦，mark 低咗噶啦，記得噶啦，咁我偉雄，你都係咪人嚟噶？原來咧，你一路都係呃緊我嘅。你素敏究竟係咩人嚟噶？係邊個啊？係邊個嚟噶？點解菲菲？你點解喺度？喂，呢個華哥，喺度。呢個中國仔，你而家咩回事啊？你而家咁即係咩意思啊？咩回事？咩回事？好簡單啦，人家問你嘢啊嘛，咩回事？嗱，好明確啦，咪就係話你公司又話破咗產，跟住又人哋。其實咧就應該未破嘅嗬，係嘛？咦喂，仲有阿曾生恭喜我未得閒講，搞到咧就呢位阿姐咧就淡斷歌病，我仲要恭喜你，10月1號派喜糖，喂，到時候記得請飲，唔請飲都派個利是仔俾我哋啊！嗱，聽者有份啊，直播啊朋友，係咪先？人家10月1號結婚喎，不過好似結婚嗰個叫咩？李素敏啊，係咪？喂，靚仔，你係咪玩嘢啊？我同阿姚菲菲嗰啲感情破裂分開嘅，咁我同佢離咗婚啦，咁我係咪單身啊？我單身之後我就有自己追求新嘅
幸福嘅權利、婚姻嘅權利，係咪啊？咁有咩問題啊？喂，得嗱，你要同阿菲菲離婚冇問題噶啊！好似呢啲咁樣嘅籮底橙，好似呢啲咁嘅渣男咧，執到喊三聲，人家亦都唔稀罕。你咪離有乜問題啊？喂，大佬啊，你離啊離啊！你係咪都要分翻一半家產俾人哋咧吓？喂，嗰啲係夫妻共同財產嚟噶喎。嗱，該點樣咪點樣，財產該點樣分割就分割。離完之後，我話鳩知你去揾咩數文又好啊，咩 KK 又好，是鳩爛蛋啦，係咪先啊？哇！你間公司你唔使俾翻俾人哋啊？啊？你瞪埋個腦啊？吓咩間公司啊？間公司啊係我自己一手一腳辛辛苦苦搞起嚟，先至做到今時今日生意興隆嘅。我憑乜嘢分一半俾佢啊？喂，咩啊？你話你一手一腳辛辛苦苦先至做到今時今日咁樣吓？喂，我聽講好似你嗰間公司都係你老婆嘅老豆，即係你嘅外父佬俾你噶喎。你嘅，真唔怕醜喎！我發覺啲人真係啊。就算外父佬留俾我咁又點啊？我做大做強嘅啊！你識講話都識講話俾咗我噶啦，係咪先？你都剛才已經講咗，俾咗我嘅係咪就係會屬於我嘅？啊！你咁嘅茂利，真係咁溝透面皮。你講嘢你真係唔屎唔要面嘅，你到底係咪人嚟㗎嚇？我頭先咧聽你講咗一個李素敏，我仲以為你。即係開玩笑嘅，但係我未諗到你越講就越過分喎。我頭先一路就幫你講笑話，原來你由頭至到落腳都冇愛過我嘅。你一開始咧就口上話阿爸間公司嘅係咪？你答我啊！你答我啊！哦，叫我答你啊？咁我就答你啦。係啊，我就係因為你老豆間公司，我先至娶你嘅啫嘛。咁又點啫？唉呀，真係啊！我都唔怕話俾你知啦，我同阿素敏呢一直都有聯繫，從來都未曾分開過。包括咧之前公司啊，好多訂單都係阿素敏啊彈俾我㗎嚇，所以先至今時今日間公司咁大規模，可以做大做強，係咪咁好嘅人？又係人哋嘅功勞嚟啊！咁我而家同你離咗婚，同佢一齊，好合情合理啫。合情合理。好一個好合情合理喎！啊，直播嘅朋友，你覺得咁樣啱唔啱數先？啊，嗱，唔好話我一個人噏晒，阿華哥仔又唔代表晒所有人嘅吓，我只不過發表我自己嘅觀點嘅啫。你同我講，你話咁樣叫合情合理啊？啊，阿曾生，點樣合情合理啊？間公司係你外父佬俾你嘅，啊，跟住你同我講話，你自己一手一腳將佢做大。喂，你啱先你冇唔記得喎？你同人哋阿菲菲好似仲未嚟嘅，係準備要嚟啫，未嚟噶係嘛？我頂喂！咁你而家喺出邊又搞件咁嘅李素敏，你好似覺得好理所當然嘅，乜有人滾女滾到你咁大聲嘅？滾到你咁富麗堂皇嘅？滾到你咁鳩大道理嘅？阿菲菲啊，同呢啲咁樣嘅人渣講咁多無謂嘅。食多下會仔，即係我哋呢度即係好似見呢啲咁樣嘅，係啊好多即係我聽都聽你耳仔起晒枕啦，嗰啲咁嘅渣男人來來去去都差唔多係個幾味嘢嘅，即係唔想同佢傾啦。嗱，如果係話佢唔俾嘅，咁咪行程序啦，咩事啫？係咪先係嘛？該點樣咯？你而家同我講咩行程序啊？你而家大我啊？係啊！哎呀，我好驚啊！你有本事啊，咪叫個傻婆過嚟告我咯！你國間呢啲咁嘅鳩佬啊，得把聲喂，嗰個咩用咩戶，嗰個話咩淨身出戶啊？一於咩行程序淨身出戶啊，真係好啱唔啱？咩又話嗌我收皮淨身出戶？你啲人咁冇素質嘅嚇！你個公平講啊，喺度鳩噏柒噴嚇，唔通真係要全部過曬去幫嗰個傻婆做證人啊？嚇真連佢啊都住埋我嗰邊啊！啊，你而家咩回事啊？有咩回事啫？有咩回事？睇你唔順眼咯，想嚼你咯，咩回事？嗱，佢哋走去你幫你老婆做證咧，就冇咁嘅必要嘅吓。畢竟咧就唔係話個個都同你哋同一個地方山長水遠但係咧就唔一定話要走到去做證先至得嘅。咁我呢度咧都有一個人做證㗎。嗱，你可以聽聽我呢個朋友嘅供詞吓。
嗱，佢係講到好大聲下㗎。哎呀，咁細聲，唔知你聽唔聽到啊？吓？如果聽唔到嘅話咧，我可以放大啲俾你聽嘅。吓？喂，你咁係咪玩嘢啊？你咁陰濕嘅你吓？等等，你而家真係侵犯我個人私隱喎！你有冇經過我同意啊？你錄我屏吓？喂，呢個華哥咪我可以告你㗎？啊，告我咩啊？你告我咩啊？即係冇經冇經過你嘅同意，錄你屏咁啊？嗱，咁你又有所不知啦，呢位呢個曾生吓，即係咁嘅。我呢度直播間呢，佢呢個直播伴侶呢，佢自己本身呢係自帶呢個錄音錄屏功能嘅，就唔係我自己話特登咁樣去錄佢嘅，明嘛？我啱先我只不過係用手機截咗一段嘅咋。而家我同你對話都仲係錄緊嘅，呢個唔關我事嘅，係佢係有咁嘅功能嘅，咁你告抖音咯吓。你可以咁樣理解，嗱，就阿姚菲菲小姐吓，咁咧就嚟到呢度直播間揾我傾偈傾心事啊，唔開心俾渣男呃咗，咁咧就本來係嗌我做和事佬嘅，咁我嗌咗你上嚟啊嗬。咁啊，菲菲咧，你未上嚟之前咧，佢就已經知道咗，抖音係有呢個錄音功能嘅，有呢個功能嘅。咁佢知道咗之後，咁佢聽到你啱先咁樣講嘢，咁佢就問我攞呢啲咁樣嘅錄屏啊，咁樣嘅邏輯通啦，冇錯，就係咁樣。阿菲菲可係咪咁啊？冇錯，冇錯，係咁啊！嗬，反正咧，我一路都即係，我係知道咗阿華哥呢度直播間咧，就係有自動錄音嘅，係嘛？係我啊主動問阿華哥攞嘅噃，點算咧？係啊，嗱，咁關我咩事啊？係咪先？嗱，就好似有啲人作奸犯科，係嘛？咁我哋要取證。咦，咁啱見到街邊嗰度有個攝像頭喎。咦，喂，睇下呢個攝像頭係邊個嘅先啊？今日原來係呢個老闆雙電鋸自己門口度嘅。老闆借嚟用一用吓要你呢段，咁就咁啫嘛，有冇問題啊？係嘛？喂，老婆啊，你做乜嘢夾埋晒啲外人嚟到搞自己個老公啊？又咁啊？你咪話簽多紙，我唔係你老公學你咩？係啊，老婆，你唔好嬲住啦。係我咧就犯咗全天下男人都會犯嗰啲錯誤嘅，但係啊，我同你都差唔多成10年嘅夫妻啦，係咪？唔通真係冇感情咩？我啱先講嗰啲嘢咧，就係因為呢隻咁嘅屎僆仔，呢咁嘅主播仔激嬲咗我我先至嬲嘅啫嘛。咁你都知㗎啦，男人啊要面啊，俾人咁樣講喎，俾咁樣唱衰我係咪？我肯定要講翻啲話嚟做出嚟。要面，你仲好意思同我講要面？係啊，老婆，你唔好嬲啦，好唔好？嗱，我哋唔好分開啦，好唔好？嗱，我盡快咧就同出邊嗰個女人咧嗰啲關係咧搞清楚佢，一刀兩斷。即我就唔會同佢聯繫噶啦。我哋兩公婆咧，嗱有乜嘢咧就翻到屋企，大家閂埋道門，講清楚佢好唔好？冇乜必要喺呢個咁嘅華哥，哇成千幾人咁嘅平台喺度，好似做出大龍鳳俾人哋咁睇啊，睇馬騮咁睇啊，冇嬲啦，好唔好？我哋翻屋企先，好唔好？翻去。你頭先未話同我冇晒感情嘅咩？曾生，即係你意思啱先講嗰啲係氣話嚟嘅啫，係嘛？係啊。喂，但係咧就嗱咁啦，喂，直播係咪啊？你哋有冇人信先？有冇人信啊？信嘅打個信字。阿曾生，我而家幫你拉緊票啊！我而家睇下可唔可以即係做下和事佬啦吓。拉緊票信嘅打信吓，信嘅打信吓。喂，做乜嗌極你哋打信都冇人打嘅咧吓？喂，好似佢哋唔聽我支笛阿曾生啊，唔係好掂水吓。係啊，嗱，我呢度咧就反而咧就有一個朋友嘅講，咦喂，佢係叫雄哥，你又叫曾偉雄啊吓？咁人哋阿雄哥就講，你好似10月1號要結婚噶咯，要噔嘅咯，咁點搞啊？吓？喂，靚仔，你出少幾句聲得唔得啊？我哋兩公婆嘅事關你咩嘢事先得㗎？你男人老狗咧真係9唔搭8嘅，咁八卦嘅。
係啊，咁啊係人都知我八卦噶啦，唔八卦唔會開咁嘅直播啦，係咪先？你華哥八卦好心你啦，你唔使咁去話人哋啦，曾偉雄。就算阿華哥甚至直播間呢啲人啊，個佢哋一句聲唔出啊，我都唔會咁鳩傻啦，係咪呀？你啊搞咗咁多嘢啊，你唔好以為啦，你噏兩句係嘛，講幾句好聽嘅說話，我就有可以信晒你咁話噶咯。你自己可以睇下公屏上嗰啲人點話你嘅，冇一個人啊信得過啊話你啊，知唔知啊？阿曾生，我係頭先戀愛腦啫，信晒你啫。但係我依家唔係話我癲癲得得嘅人嚟噶，我唔會再信你噶啦。嗱，聽到啦，曾生唔關我事噶喎。嗱，我冇慫恿人哋阿姚小姐，我冇慫恿人哋菲菲。咁有啲嘢咧就即係點講咧，面有人哋俾嘅，假就自己攞嚟丟嘅。係你自己噏噶，關我咩事啊？就算我唔錄你屏，咁人哋阿菲菲都聽到你大大聲嘅。係啊，我就係昆你啊，我就係同出邊條女咩嘢啊，我就係當時就係貪你老豆間公司，我先至娶你啫嘛。喂，咁你自己咁樣講，你去到咁盡，你都冇諗過即係留翻條後路嘅。咁你嗌我點幫你啊？係咪先？我都好想幫你噶嘛，對不對？嗱，我已經啊，即係去到盡一盡噶啦。我嗌我直播間嗰啲人，我話喂，你哋信下人哋啦，係咪先？咁冇人信，唉，咁你嗌我點搞？係咪先？再講啦，你阿菲菲又唔係傻嘅。你睇下嗰個就打回水，又話唔信，又話咩告佢重婚，話鏟個渣男出去。喂，你啲直播間嗰啲人好冇素質嘅啫，真係。好冇素質啊！你講出嚟做乜聽落咁趣致嘅吓？呢位華哥嗱。咁樣，我承認咧，啱先我對你嘅態度咧，真係唔係幾好。唔係幾好啊，幾好啊。但係大家都係男人，係咪先？男人有咗錢之後就會溝下女噶啦。你都應該體諒到我先至啱噶，係咪啊？啲有句話寧拆十座廟，後邊嗰句係乜嘢啊？不為一樁婚啊嘛。好啱。嗱，果然係有文采啊！阿曾生啊，即係抵你溝死女嘅吓。嗱，第一。首先咧，你啱先講咩啊？話大家都係男人，男人有咗銀紙就會溝女嘅，溝下女嘅係咪？誒，你咋吓？你冇拉我哋落水喎，大佬係咪先？啊，我話唔定我女朋友仲喺直播間度聽緊嘅喎，你冇拉埋我落水喎。嗱，直播間嘅男士們，我想問一問，係咪男人一有咗銀紙就100%一定要溝女嘅先？係嘅就打個係字，好冇？是嘅就打個是字。我睇下劑，有幾多個男性朋友同我哋阿曾生，即係你哋係認同阿曾生呢一套咁嘅理論，好冇？香港嘅朋友，我阿油管嗰邊嘅朋友，我想問問，即係咪男人有咗銀紙咧？好似我阿曾生話齋，都係要溝下女嘅咁樣，乜一定嘅咩吓？喂，阿曾生，你係咁嘅啫，唔該你冇拉埋我哋落水好嘛？你咁樣搞唔係咁咁道德喎，你咁搞到時候咪變到我哋同自己屋企隻乸嘈大交，係咪先？嗱，第二樣嘢係咩呢？你講得冇錯，寧拆十座廟，不毀一樁婚。喂，大佬，你好似記錯咗，你係咪失憶？我幫你提醒下你嘅記憶，好似我由頭到尾都我冇叫你離婚喎。由頭到尾係你要同你老婆離婚，係你要同你老婆離婚先至導致到有今日呢回事嘅啫。跟住阿菲菲走上嚟嗌我同你做思想工作，嗌我勸你唔好同佢離婚，佢唔想同你離。你真係咁得意嘅，搞到我拆散你喎！你真係開玩笑，你千祈唔好咁講啊！係你自己要離啫嘛，你唔要離嘅話，邊有今日咁多事啊？啱唔啱啊？講道理啊嘛，點？喂，我使唔使玩到咁大啊？嗱，你而家馬上睇下你後台嘅私信先啦，馬上睇。你發私信俾我？發私信俾我。我又唔係女人，你發私信俾我做咩？睇到。原來咁啊嘛，咁你態度又真係幾好喎，我睇到你發俾我私信啦。喂，直播嘅朋友想唔想聽一聽佢發啲咩俾我啊？想我打個賞字啊吓，想我打個賞字啊，其實都估到噶啦係嘛？
嗱，即係人哋阿曾生嘅呢個即係認錯嘅態度係非常之好嘅吓，值得表揚。嗱，佢就咁講嘅，華哥對唔住，啱先呢就係我態度唔好，你落播先，你刪咗段錄屏佢，要幾多錢咪開個價嚟咯。哇，咦，哎呀，我又一時口快講咗出嚟添，係死火咁講咗出嚟，咁到時候我又唔好意思收你銀紙噶啦。哎呀，真生麻鳩煩啊！點啊？直播啊，朋友，佢咁樣講，你覺得我應該點樣回呢條信息好啲呢？嗱啊，佢都咁講啦，佢話華哥對唔住，啱先係我態度唔好啊，叫我落播先，叫我刪咗條錄屏佢啊，幾多銀紙啊，開個價嚟啊，就咁嘅意思啊。阿陳生，哇，係私信就私下睇噶嘛，你點解講埋出嚟公開講出嚟嘅？你真係你係咪有病㗎？有錢都唔要啊？唔揾啊？嚇！你呢啲開播都係靠人拆嗰啲禮物揾得幾多啊？嗱，由頭到尾我都未曾見你有人打賞個禮物俾你。阿曾生啊，你咁都俾你睇到呢啲細節嚇，果然係做大事嘅人嚇。咁又係喎，我呢個直播間啊，我唔記得話俾你聽，我呢個直播間呢，同其他地方唯一唔同嘅呢，就係我呢度係唔俾佢哋拆禮物嘅，應該嚴格嚟講係唔俾佢哋拆超過1毫子嘅禮物。因為我係私人興趣開播，乜你真係以為我靠呢樣靠呢度咁樣拆下禮物揾食啊？你真戇篤篤嘅真係啊！雖然我冇你咁有錢啊，但係呢，我夠食夠使嘅，我話俾你聽啊！我自己平時呢，我翻公司忙完落播啊，即係落咗班，我啊中意開下播仔啊，咪順便可以呢睇睇呢個社會結識下呢啲咁嘅渣男咯。嗱，今日俾我大開眼界啦，係咪先？不過你呢咁樣嘅茂利我見得多啦，仲見得少咩？你問我直播間呢度啲朋友啦，好似你咁嘅吸廢柴，阿菲菲啊，唔同佢講多嘥氣啦，嗱，咁啊，一於直接行程序啊，該怎樣就怎樣，一個婚內出軌啊，梗噶啦吓，咁啊，同埋本來咧就話你話正式離婚嘅話咧，大家嘅個婚內財產該點樣分就點樣分，即係一人一半嘅。但係佢而家婚內出軌喎，咁好似咧，哇咦難搞啊！一個唔該，哎呀正身出戶，佢自己連一個崩佢都攞唔到添。哎呀，阿曾生啊，你啊真係〜燒翻炷香啦！我建議你啊，麻鳩煩啊，麻鳩煩啊，係啊，仲要轉移財產啊，係啊，嗰間廠係你阿爸嘅，收翻嚟啦，係時候啊，好嘛？哎呀，好嘅，哎呀，我真係未諗到會俾佢呃到我氹轉頭先啊！你直播間咧個個都要叫我大眼識人，我仲話你哋，我仲拍人心口話自己個老公唔係咁嘅人添。唉，點解我真係咁傻㗎？你教正佢咁多嘢做乜嘢啊？啊！哦，係啊，仲有一樣嘢啊，阿曾偉雄，我唔記得提，我仲醒起一樣嘢啊。喂，直播嘅朋友，你仲記唔記得佢啱先講咩一句？我記得佢好似講咗有一句嘅話，係啊，我就係貪你老豆間公司，我先娶你啫嘛。咦喂，如果係咁嘅性質，又好似又多樣嘢搞喎，搞唔好咪騙婚，係咪啊？係咪？咩騙婚啊？豈有此理！你個主播仔，你冇咁多事喎，同你講啊！唔知，我唔係專業嘅，我只不過咧就係鳩噏嘅啫嚇，我唔知得唔得啊？試下咯，阿菲菲啊，試下。好。你冇聽佢講啊！我哋翻屋企乜閂埋講啦，好唔好啊？騙財又騙色啊！嗱，燒喇叭，踢佢出去啦，少唔聽佢吠啦。拆咗呢個直播間，拆啊！過嚟拆啊！係拆得到係啊，咁容易拆係靜晒，冇理佢冇嘅，我踢咗佢出去啦，唔使聽佢喺度吠啦，係。哎呀，華哥真係多謝你啊！咁你話依家我應該點走咧？你將頭先嗰啲全部就俾埋我呢邊啦嚇，即係應該點走？得，我發俾你，我發咗2段視頻俾你，有一段咧就係夠短嘅，就係我截咗佢喺度噏嘅嗰樣嘢，另外一段咧就係由頭到尾錄到篤嘅，
嗰度你可能有啲長嚇。仲有嗰個啱先激動個頭啊！直播嘅朋友，我啱先見到咩啊？阿余林唔係將你退群，而係咧我哋取消咗個群，你唔好誤會。因為咧我嘅嗰啲抖音嘅嗰啲群啊，我係間一段時間咧我就會取消佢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網絡上好多騙子啊，有啲牛鬼蛇神鼠入咗我哋嘅群嗰度，跟住咧就呢個又私聊你，嗰個又私聊你，然咧就話我係華哥嘅助理啊，我係華哥嘅乜乜乜啊，跟住問你攞銀紙咧跟住賣嘢俾你哋啊，有人試過兩次噶啦，有人中招噶，所以真係我驚啊！我係真係啊！而家啲騙子太離譜啦，真係佢哋都知噶，賴個嘢啦，唔係話踢咗你出群，係成個群取消咗。咁阿菲菲，你有咩你隨時再嚟搵我啊！好，咁我到時同你後台嗰啲人對接啦，係咪啊？阿少，你發嗰隻發夠耐嘅啫，你慢慢發啊。好，咁我呢邊就唔阻你先啦吓，多謝你啊，華哥，今日咧即係你同你直播間嗰啲人個個點醒咗我，冇客氣，我早就已經提醒你噶啦。咁你鬧你哋添，仲話你哋小人之心添。正常嘅一個人真係戀愛腦嘅時候咁我唔阻你先啦，我落去啦吓。好嘅，拜拜我見到一直都有一個朋友喺度連麥，我要佢等咁耐，我都有啲唔好意思。嗱，咁樣直播間朋友我唔知道仲有幾多個係未點關注嘅咁可以去點佢因為我驚等陣呢，我即係同人哋傾緊偈，我要尊重每一個連麥嘅朋友。我同人哋傾緊偈嘅時候呢，我會驚我唔記得變到呢就錯過咗係好可惜咯好可惜，因為留得喺呢度嘅呢，都唔係嚟呢度睇靚仔靚女嘅，留得喺呢度咧，證明咧阿華哥仔仲入得到佢嘅法眼嘅，係咪先？即係起碼佢唔會睇唔起我，佢起碼佢仲認同我呢一個朋友，所以我驚我錯失啫所以未點可以去點，唔使錢噶點完之後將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先。係趁住我未連入嚟之前，等陣臨落播我先同你哋講啦，都係臨落播先同你哋講有件事我要拜託下你哋嘅。忌廉入你，我睇你呀。OK， 有聽出我哋今晚第二位連麥嘅朋友等先應該係咪女士？應該都係。喂，Hello， 聽唔聽到？喂，你好啊，華哥。又係一位女士，就俾我估中啊！我都估到係女仔多嘅。係啊。點有啲係你好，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嘅？係啊，有一件事咧，我好想你幫我搞清楚噶。咩事？你嚟講嚟聽下，幫你搞清楚。我即係懷疑我老公同佢前妻仲有來往啊。咦喂，同佢前妻藕斷絲連咁啊？即係話，首先我想問下，你同你老公結婚結咗幾耐？同埋咧，佢同佢嘅前妻又離咗幾耐先？我同我老公咧識咗有2年幾噶啦，但係我哋咧都係啱啱先至結婚，未夠半年。我同佢都係二婚嚟嘅。佢之前有一個老婆，不過咧當時我識佢嗰陣咧，佢已經同佢老婆離咗1年幾噶啦。但係呢排咧，我成日見到佢都鬼鬼祟祟咁傾電話，而且咧有一次咧，我明明聽到佢喺沖涼房度同對方傾電話，佢叫對方嘅名就係佢前妻嘅名啊，所以我真係懷疑佢同佢前妻仲有聯繫啊。我初識佢嗰陣啊，佢啱好生意失敗，佢係乜嘢都冇噶，即係叫窮到連飯都冇得開嗰種啊，連屋都係我幫佢租噶。後尾咧，我仲介紹佢入咗一間上市公司入邊做銷售，不過佢真係好叻噶。佢由一個業務員做到而家嘅業務總監，就喺上個月老闆仲升咗佢做副總經理啊！咁叻仔？係啊，佢從一個幾千蚊一個月嘅業務員，好快就爬到而家年薪200-300萬嘅副總經理。係啊，而且呢，而家呢，佢仲準備同佢老闆一齊投資多開間分公司添啊！
不過咧，其實呢啲都係佢自己嘅本事。但係華哥啊，係咪男人咧有咗錢之後都會變壞㗎？我已經有咗佢嘅 BB 3個幾月啦，點解佢仲要同佢前妻有聯繫啊？等等先啊，等等先啊。你同佢識咗2年幾，結婚咗唔夠半年，即係你同佢識嘅時候，佢已經同佢前妻離婚離咗1年幾噶啦。咁即係話話喺幾年嘅喎，離咗幾年嘅咯，連咗幾年，因為嗱，你識咗佢2年幾，加埋你識佢嘅時候已經同佢前妻離婚離咗1年幾啦。咁即係有起碼都3年3、4年啦，即係離咗。做乜呢個時候佢仲會又走翻去揾佢前妻？係啊，嗱，我呢個直播間朋友亦都好關心咁問一問下，你老公同佢嘅前妻有冇小朋友先？冇啊。哦，冇啊。咁呢個係好事。冇小朋友嘅按道理應該冇乜牽連嘅。你話如果真係感情上嘅牽連嘅話，冇必要到而家先至搞埋晒呢啲咁嘅嘢啊。喂，直播朋友點睇？你哋覺得佢老公同佢前妻有冇問題先？有嘅打個有字，就係咁啫係嘛？你就係話呢排見到佢鬼鬼祟祟傾電話，係咪喺沖涼房嗰度？係啊。兼且你話有一次係聽到佢即係同對方傾電話，係有叫到佢前妻嘅名嘅。係啊，我聽得好清楚噶。OK， 我明啦。咁樣直播嘅朋友，幫佢打個幫字啦。幫佢打個幫字。你嘅意思即係想我幫你去試試你老公係咪？睇下佢係唔係出邊有警棍啊？呢啲呢，我哋強項嚟嘅，我同你講。華哥唔使試啦，我知你呢，有時我平時都聽你直播嘅，有時呢，我知你都會用點歌仔呢招嚟試人嘅。即係咁，你做乜又話嗌我唔使試嘅？因為我前嗰排我自己都試咗佢一次啊。咦喂，你點試啊？你點試嘅？前一排啊，我特登自己發咗一扎花去佢公司度送俾佢。咁卡片上呢，就寫住佢前妻嘅名，同埋呢一間酒店嘅房號，就約咗佢晚黑9點到。然之後嗰晚呢，我諗住喺酒店嗰度等佢。當時係想話當場捉住佢。而家你都幾鬼馬噶喎，咁嘅橋都俾你諗到啊，得喎呢招。咁捉唔捉到啊？但係點知嗰晚我等咗成晚都唔見佢，搞到仲俾佢鬧一餐，問我點解咁夜都唔返。後尾啊，我咪唯有我話我返咗我媽度咯。所以華哥，我今晚係想叫你呢，意思就係直接打電話問下嗰個女人，點解佢要纏住我老公啊？因為嗰次我真係明明聽得好清楚噶，我老公喺廁所度傾電話陣時，真係叫到佢個名，我聽得好清楚噶。咁樣啊？阿杰唔會翻車係嘛？喂，我發覺，係你點稱呼？我唔記得問你添。你叫我佩佩啊。佩佩，我發覺阿佩佩你都幾醒嘅，識得用呢招啊！即係你特登送扎花去個公司送俾你老公，跟住呢個卡片仲寫埋房號啦，同埋幾多點啦，諗住捉到佢應一應噶啦，但係佢唔嚟，即係等到成晚都冇嚟到。唔知佢點解唔嚟，唔知係咪加班啦，定係因為咩原因冇過到嚟咯？跟住佢仲要鬧你一餐，仲話你做乜咁鬼夜都唔翻屋企。其實佢又唔知道你喺酒店嗰度等緊佢。係啊，得喎。好，咁樣直播嘅朋友搞唔搞？幫佢打個幫字，幫我打個幫字。即係咁啊！你嘅意思我就直接問呢個女人係咪？你確定你係聽到佢嘅名係咪？係啊，即係好肯定，我聽得好清楚佢嘅名噶。離咗幾年噶咯，劉又有佢話佢識佢老公嘅時候已經離咗1年幾噶啦。你咁樣，你發呢個女人嘅電話俾我啦。你竟然揾得我嗌我俾電話俾呢個女嘅，證明你有佢電話噶啦，係嘛？同埋你老公係，同埋佢叫咩名？呢2個你都發晒俾我啊！好，我發俾你啊！我老公叫李子輝，佢嘅前妻叫鍾少麗，我真係聽得好清楚鍾少麗3個字噶，我而家發俾你啊！你老公叫李子輝，鍾少麗。我見到啦。134呢個係咪？係。你幫我啊。
咁夠醒目，我都唔信。嗱，咁樣直播嘅朋友，仲有邊個係未督關注嘅？你哋去督一督先，你哋去點點先。我負責打電話，好冇？嗱，我睇下先啊，仲有74個未點啊？點會送花去？咁咪就係陰佢咯啊！講咗全名啊，你哋冇聽到啊？我聽到啦。李子輝係嘛？鍾少麗啊嘛係嘛？冇錯啊嘛。係啊。好。鍾少麗，我氹佢上嚟先。喂，hello， 你好啊，係咪鍾少麗鍾小姐啊？我係啊，你邊位？打攪晒啊，係咁噶，我哋呢度呢係抖音啊，平時應該有玩噶嗬。即係抖音上面嗰啲情感粵語直播間啊，我係呢度嘅主播，我叫華哥吓。咁啊，你知啦，搞情感嘅嗰啲都係幫人哋去點下歌仔，表達下愛意咁嘅。咁今晚俾到電話俾你。就有位阿先生呢，佢就喺我哋呢個直播間呢，就點咗隻歌仔俾你聽。吓？有人喺抖音嗰度點歌仔俾我聽？係啊。邊個啊？咁樣噶，阿鍾小姐，因為呢，我哋呢度每日都有好多人點歌噶嘛，所以呢，我問翻你轉頭至啱，因為麻煩你上嚟啦，上嚟收聽，跟住順便將你愛人嘅呢個姓名呢，你話俾我知，然之後我喺電腦度再查一查，查一查資料，究竟係點咗咩歌俾你聽啊？又或者留咗啲咩驚喜俾你啦？好冇？哦，咁麻煩噶，仲要上去直播間添啊？咁唔麻煩噶。喂，咁你咁都係咁噶啦，係嘛？咁先有儀式感噶嘛？你哋啲女仔唔係中意咁噶嘛？係咪先？一當住直播間咁多網民嘅面去同你表白點歌俾你聽，你唔覺得好浪漫咩？而且咧，呢度屏蔽咗你哋嘅用戶信息噶嘛，冇人睇到你嘅用戶嘅。咁啊得啦，咁你發你個直播間俾我咯，你發過嚟啊，發過嚟。OK，咁我發過去俾你先吓。好，等陣見。拜拜。拜拜。點歌仔好用嘅，萬絲萬靈啊！但係有關感情呢啲咁嘅嘢咧，咁用喺佢老公身上唔得，咁用喺佢度噶嘛，可以係氹佢上嚟先啦。睇下佢點噏，我想嗱咁樣阿佩佩，等陣咧你先唔好出聲住，我等到佢上嚟之後咧，咁我睇即係我可唔可以氹到佢係點樣同你老公即係而家仲有冇喺埋一齊？即係我睇即係我可唔可以套到佢啲嘢出嚟吓？所以你就唔好咁興住先吓，好冇？好啊，華哥唔該你啊。阿 Mabel，你唔係而家先蒲頭係嘛？我話係啊，乜 Mabel 唔出聲嘅，我以為我睇漏咗添。整個福袋出嚟仔先，整個福袋出嚟先。嗱，阿藍妹咧，唔係阿明姐咧就話阿佩佩，你當時送花你寫留言俾你老公吓，約佢去酒店，會唔會係佢認得你啲字，所以佢就識穿咗？我而家就諗緊。係噶。係花店嘅人寫噶，我嗌佢幫我寫噶。係，咪係花店寫噶嘛？邊係使自己寫嘅啫？係啊，喺美團嗰度落單，好似都係嗌花店嗰啲人寫噶嘛？係啊，應該又唔存在啊！嗱，我發咗佢啦。嚟咁樣直播啊，朋友吓我等陣我就唔提啦。頭頂嗱，第一頭頂嗰度。見唔見到牛龜咁大個字？仲有18個未點關注啫，未點嘅去篤一篤佢先。點完關注之後呢，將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我而家發咗過去啦，隨時會過嚟啦。同埋呢，其實你哋有邊啲比較得閒嘅點完即係打完我個歡迎之後呢，冇乜事拍硬檔去點嗰隻讚
係好忙噶啦，咁先充實噶嘛，係咪先？你唔使做咩係嘛？但係咧禮物咧就真係唔使啦吓，超過1毫子嗰啲係冇搞啦。你話啲咩人氣票啊、小心心啊嗰啲，你哋有斗幣咧，就可以，好似我發福袋一樣啫嘛。因為嗰啲1毫子就唔傷財無傷大雅，就叫做大家活躍下氣氛咁解嘅啫。咁但係你話如果超過1毫子，你就真係冇咁樣咧，就即係變咗味咯。即係朋友與朋友之間嘅呢個直播間就變咗味啦。好嘛？勤力過打工，捲風。係咪呢個咧？小五，喂，剛剛連㗎嘛？呢個係冇錯，係呢個。例如大家，我哋將個歡迎太公屏嗰度有請出我哋嘅鐘小姐，好嘛？喂，我連咗入嚟啦，你好啊，你好啊。喂，你好啊。哦，係咪？都係你啊，把聲係咪你啊？係啊，啱先。你係鐘小姐啊嘛，冇錯啊嘛，啱先就我俾電話你。係啊，係啊。哦，係咁噶。咁你麻煩你報一報你嘅愛人嘅名啊。咁我呢度先可以知道佢係留言俾你啊，定係留咗禮物俾你，抑或係點咗歌俾你咁嘅。哦，我老公啊，李子輝。李子輝啊。李子輝。係。李子輝係嘛？咦喂，係啦，冇錯，鐘少麗，李子輝，係啊，係啦，係佢啦。真係佢啊？係。真係估唔到，原來真係佢啊！咦喂，做咩啊？聽你好似好大驚喜咁。佢係你老公定係你男朋友嚟噶？哇！佢梗係我老公啊！你做咩咁問噶？咁有啲係男女朋友點歌好多啊！而家係啊。係咁嘅。佢之前咧係我老公，但係前一排啊嘛，佢竟然咧同出邊啲女人搞埋一齊，唔要我啊！不過咧，我真係估唔到啊佢今日咧終於都知道，即係知道自己錯啦。喂，佢依家點歌俾我，意思咧佢肯翻嚟啦，係咪啊？乜原來你哋之間，即係之前係有啲感情破裂，即係佢唔要你添嘛？佢就走出去滾女咁衰啊！哎喲，不過咁啊，佢浪子回頭係好事嚟噶，佢肯浪子回頭都係一件好事嚟噶。男人總有行差踏錯嘅時候嘅，咁一夜夫妻百日恩係咪先？可以原諒咪原諒佢咯。究竟咩回事啫？嗱，鐘小姐你講嚟聽下啦。你問得咪話俾你聽咯。其實我同我老公啱識嗰陣時咧，佢對我好好噶。咁我跟佢嗰陣時咧，佢都係一窮二白，乜嘢都冇。我嫁俾佢啊，幾乎都算係攞分噶。攞分即係一個崩嘅彩禮都冇收到嗰啲咁嘅攞分啊？冇噶，乜嘢都冇噶，就咁樣跟住佢啊。陰公喎。喂。其實。咦，冇聲嘅喂！喂！咦，係咪佢嗰邊信號有問題啊？喂，哎呀，華哥，聽唔聽到啊？喺度。冇。呢度咧，頭先有個電話入，所以咧可能有啲信號有啲差。其實咧。我頭先你咪問我係咪攞分啊？我話係，你冇聽到係咪啊？係係咁嘅，即係咧唔係話我唔要，因為當其時我同佢一齊嗰陣時，我就知道佢冇銀紙啊嘛。咁當時我同佢真係唔怕同你講啊，係咪？我哋連酒席都冇擺噶，就咁樣喺埋一齊咯。哎呀，講真啦，當其時同佢一齊我要嘅係佢個人啊，係咪先？又唔係佢嘅銀紙。唉，咁跟佢嘅時候唔怕同你講啊，係佢人生中最落魄、最困難嘅時候。嗰陣時你知唔知佢記咩嘢啊？開間廠又執笠喎，當其時仲差到人哋成身債噶。但係咧，我就覺得自己嫁咗俾佢，咁咪就係佢嘅人咯。我就覺得兩公婆咧有困難咪一齊去面對，一齊去捱。嗰陣時佢生意失敗你知唔知？日日飲到劈劈呼噶，我亦都冇嫌棄佢啊。
而且咧，自從佢公司執笠之後我一個人打2份工維持頭家㗎。我就希望咧有一日能夠振作起身。後尾咧，我個朋友咧就介紹咗一份工俾佢做。你等先，停一停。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同佢一齊嘅時候咧，你老公好窮，窮到褲穿窿，咁係佢人生中最落魄嘅時候，係咪先？佢剛好咧就生意失敗，仲爭咗一筆數，即係負債。跟住你係嗰陣時嫁俾佢嘅，係嘛？跟住你又冇佢嗰陣時日日就借酒消愁，然之後咧就靠你自己一個人打2份工去維持家庭咯，係咪咁嘅意思？係啊！哇，真係得可以，跟住咧。唉，咁後尾咧，我有個朋友就介紹咗份工俾佢做。係啊，講真啦，就去做銷售噶。我真係估唔到咧，我老公佢幾有天分噶。哇，個業績咧係至高嗰隻噶，個月咧都係攞嗰啲，即係個業績係最 top 噶。後尾咧，佢老細仲升咗佢做副總。佢唔單止將所有啲債務都還清咗，家下咧仲搵到大把銀紙添。講真嘅話講，我真係以為我自己捱出頭噶，我以為我嘅付出咧終於有回報啦。哇！但係你知唔知我唔知係咪男人有咗銀紙就變壞㗎？嗰次即係從此之後咧，佢就日日都唔返嚟喎。我問佢咧，佢就話忙打電話又話忙。其實嗰陣時我就知道佢喺出邊係玩女人㗎。但係咧，講真咧，華哥，我就知道，我知道佢喺出邊係有女人係搞震。但係我唔想影響到家庭，唔想影響佢事業我咪睜隻眼閉一隻眼咯。但係估唔到啦，係我嘅放縱就搞到佢咧越嚟越過火直至到後尾就同我講分開，佢話要同個女人一齊生活咯。不過咧，呢啲都係過去啦，係咪？嗱，頭先咧你咪話佢點歌俾我係嘛？咁我聽到我都幾開心嘅，係咪？今日咧終於可以浪子回頭啦，我都會原諒翻佢。係咁嘅。你話佢點歌，咁佢依家應該得閒嘅。你可唔可以咧叫佢嚟直播間其實咧，我都想親口問佢幾時翻嚟啊？咁樣得嗱，我哋做得呢行嘅，我哋都希望願天下有情人終成眷屬嘅，啱唔啱先？呢個係我哋即係作為呢一個情感主播嘅一個宗旨嚟噶嘛，啱唔啱先？咁樣啦，你將你老公嘅電話你發俾我我幫你問一問我嗌佢上嚟好冇？好啊，唔該晒你啊！唉，又係嘅，即係難得浪子回頭金不換即係佢而家都叫做知錯啦，係嘛？唔再喺出邊滾女啦咁佢今日嚟點得歌俾你，證明佢係真係想翻轉頭噶啦。我都覺得係嗱，唔該晒你我發咗過去噶啦。好嘅佢叫咩名啱先講李子輝你啱先講嘅李子輝叫佢阿輝就得噶啦。1孖7呢個係嘛？冇錯係。OK 嚟咁樣直播嘅朋友我哋一齊幫我哋嘅鐘小姐加油嚟好嘛？嚟打點一點讚先，點讚先，幫佢點讚。咁得意，真係又會搞成咁。唔係隨字。喂，你好，係咪李子輝李生係，我係李子輝，你邊位？你好李生真係打攪晒係咁嘅，我哋呢度呢係抖音上邊嘅一個情感粵語直播間我叫華哥，我自我介紹下咁平時呢都係幫人哋去傳達下啲愛意啦，點下歌咁嘅。咁係咁李生啱先呢，鐘小姐鐘小麗佢呢就喺呢度好掛住你，佢好想問你咩時候翻嚟，所以想請你過嚟呢度直播間。哇！鐘小麗佢搞邊科仲搞到你哋直播間嗰度？
你老婆嚟嘅喎，有乜問題？你唔好介意啊！呢度咧係傳達愛意嘅地方，我哋屏蔽晒所有人嘅用戶信息㗎嚇。嗱，佢搞到你嗰度，唔該，你幫我轉達一句啦。你叫阿鐘少麗唔好再搞我，唔好再搞我頭家，好冇？喂，我好似聽唔明喎，李生。嗱，即係咁，嗱，啱先咧，人哋阿鐘少麗咧，佢就同我講，佢話佢識你嗰陣時咧，基本上係攞分嘅。佢識你嗰陣時係你人生當中最落魄嘅時候識你嘅，兼且咧，嗰陣時你話搞咩玩具廠執咗笠。仲爭人家身債，人哋係喺呢個時候咧嫁俾你，跟住咧同你一齊去捱，同你東山再起，佢冇嫌棄你，而你咧就係一個崩嘅彩禮冇俾佢，連酒席都冇得擺嘅，佢一個人打2份工維持個家庭咧，就希望你有朝日咧就振作起身，跟住佢仲要將仲係通過朋友咁介紹咗一份工俾你，咁先至有你今時今日咁樣嘅咁嘅情況嘅。你呢份工都係佢介紹噶嘛，公司嗰度做 sales。咁當然你係好叻嚇，咁而家做到最犀利啦，變撈咗個副總出嚟，仲話準備搞分公司添。咁但係呢啲其實我哋做人嘅嘢係咪飲水思源啊？ call 撈嘢佢咁樣同你講啊？係啊，有乜問題？你叫佢入 K 啦！你話你係嗰啲咩抖音嗰啲主播係嘛？係啊！嗱，阿華哥，你俾個賬號你發俾我，我而家即刻過去。好啊，得等陣見，我而家發俾你嚇。好，拜拜。咦喂，直播嘅朋友，你哋點睇？喂，華哥啊，喂，我唔係話好奇怪啊，佢做咩佢啱先咁樣講嘢噶？你唔係話佢點歌俾我噶嗎吓？係咯，我都唔知咩回事，所以而家咪等佢上嚟先咯。係咯，佢明明佢嚟呢度點歌俾你，咁做乜佢突然間又咁樣講嘢噶？你咁啦，你冇嘈住先咁佢等陣上嚟，我嚟幫佢問下啫，佢究竟咩回事先，好冇咁好啦吓，我真係莫名其妙啊！喂，啲態度做咩咁樣噶？好睇下我問下。直播嘅朋友，你哋點睇？你哋點睇？嚟咁多位鄉親父老、叔伯兄弟，有冇瓜子啊、花生啊嗰啲咁嘅嘢？我突然間覺得唔方便講吓。有冇啤酒啊？嗰啲花生瓜子嗰啲吓？擔定凳仔壓定頭位啦吓。香港嗰邊呢，就可能你會未知咩事吓。即係有啲新朋友，喂，香港嗰邊油管嗰邊邊個係第一次過嚟呢度直播間嘅？打第一次出嚟我哋啲老村民咧，佢哋肯定都知道咩回事噶啦，應該估到多少噶啦。有花生冰啤佢係嘛？好似有人嚟啦，應該係嚟啦。頭文字 D 你第一次，你今日第一次，阿藍妹又第一次，你喺度湊咩熱鬧啊？你哋90幾年前你過嚟，應該係啦，嚟歡迎，攞出我哋本村人最基本嘅禮貌先，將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吓。喂，係咪啊李生啊？係咪李志輝先生啊？係，啱啱係你俾電話我噶嘛？係咪？阿鐘少麗佢係點樣同你講噶？你講多次俾我聽。阿李生，即係其實咧，大家男人吓，我哋男人嘅嘢咧，最主要係咩？又擔當，係咪先？我哋男人咧就算點都好咧，就唔可以忘恩負義嘅。咁啱先個鐘少麗佢就話，人家識你嗰陣時，你生意失敗，仲爭人家周身債，人哋冇嫌棄你，冇收你一分錢彩禮，連酒席都冇得擺。
共同你一齊捱嗰陣時，佢自己養住你一個人一日打2份工，你撐起成頭家，係咪先？咁跟住呢，仲介紹份工俾你做。咁當然又係你叻仔啊！由一個業務員仔啊，做到業務總監，跟住做埋副總，然之後仲開分公司。但係呢，你一有咗銀紙一彈起之後呢，聽講話你出去滾女喎，佢咁講噶嚇，我唔知係堅定流。我頂佢個掣啊！呢條透劑亂鬼咁噏噶喎，亂噏廿地啊！真係，老公啊，你做咩咁講嘢㗎嚇？啱先唔係你點歌俾我先嘅咩？我點你條鐵，即仲有啊！你唔好再叫我老公啊！我唔係你老公啊！我嚟咗 N 年㗎啦。唔係老公啊，你做咩咁嬲啊？嗱，不如你翻嚟啦，好唔好啊？我哋都喺埋一齊過啊！我哋有感情㗎，我哋重新嚟過好唔好？呢個好意思話叫我翻去？你啱啱點同阿華哥講㗎？啊！你話我最困難嗰陣時，最霉氹對嗰陣時，你陪我一齊捱。唔好意思，我打斷一陣。阿李生，佢話佢係你老婆，你哋究竟離咗未嘅先？離咗 N 年咁耐㗎啦，離咗好多年㗎啦。係啊，得好，你繼續。佢嗰陣先講話點樣陪你最困難，係咪有呢回事？係啊，喂，講到自己咁 Q 皮，喂，你塊面係咪城牆咁厚嘅啫？咁冇意思講呢啲嘢出嚟嘅。喂，你跟我嗰陣時啊，嗱，咩大老細我唔講得嚇，起碼嚟講都有一間幾十人嘅工廠，有幾十個兄弟跟緊我揾食嘅嚇，你仲話跟我捱每個月啊？我俾2皮家用俾你，唔使你出嚟做嘢，喺屋企韌腳做少奶奶，你叫捱？哇！阿李生咁好待遇㗎，佢做你老婆嗰陣時，一個月有2皮幾嘢，跟住又唔使做家務㗎。喂，咁樣捱又唔怕捱喎，阿鐘小姐。係啊，屋企嗰度啊請埋保姆俾佢㗎，日日出去啊，同啲姊妹 high tea 係咪？砌長城係咪？呢啲叫捱啊！喂，咁樣捱法我都想捱啊！你仲好意思話同我講話你打2份工，係咪一份啊去 high tea，一份砌長城啊？夠膽講多次啊！你跟咗我之後啊，有冇叫你去出去捱個鹹苦揾個銀紙？到我生意失敗嗰陣時，你點對我？我公司執笠嗰陣時冇銀紙俾你使，你督住我鼻哥話打俾我所有啲親戚朋友啊！個個咁講啊！你架着個廢柴係咪？同所有親戚朋友講係我係冇撚用㗎呢條友仔冇鬼用㗎，就連你老豆老母啊都話我啊冇鬼用啊，廢咩柴啊！然後我自己出去打工我嗰陣時做主播，一個月收幾叉嘢嗰陣時，俾晒你㗎，一樣係鬧我冇用，揾唔到銀紙啊！後來我做起咗啦一個月有1-2皮嘢收入啦嗰陣時咧俾晒你，都繼續係話我冇用㗎。李生啊，即係你後來你即係話你真係有段時間你係真係間廠係執咗笠嘅。呢個係真嘅。執咗笠之後咧，你冇錢俾佢用，佢就日日話你廢柴，日日都係廢柴。係啊，即係廢柴前廢柴後。你諗下，總之嚟講，廢柴前廢柴後。依家我唔想再提呢個詞，呢兩個字我老老實實，我而家覺得。仲有就係你後來你有去打工啊？你走去做業務員，你收咗幾千蚊，全部俾晒佢，佢都仲係咁鬧你啊？係啊，我嗰陣時我揾幾多俾幾多佢，我自己連即係1毫子都唔留啊！我就喺嗰啲公司嗰度食嗰啲咁嘅飯堂嘅，佢免費有飯盒㗎，咁嗰啲。我係捱嗰啲飯盒過嚟，嗰啲先叫捱啊！你同我一齊嗰陣時幾時叫你出去揾我食啊？你同啲姊妹 high tea 叫捱同叫嗰啲咁嘅姊妹砌長城叫捱。我同你咁講你後來俾個老細搞大咗啊嘛，有咗餡啊嘛你咪跟咗老細走嘅咩？依家你又日日嚟揾我，喂，前日咪走咗我屋企樓下冇住先，唔好意思打斷啊！阿李生，你話當年你哋離婚，即係真正嘅原因唔係話佢睇唔起你，而係佢直情跟咗個老細走佬，兼且仲俾一個老細搞大咗。佢係俾人搞大咗，有咗餡，即係跟個老細走。
胡小姐，唔好意思，我唔記得我閉咗個咪添。你繼續。嗱，咁嗰陣時你就咁樣走咗去啦。依家你又日日咁嚟揾我。前日入到我小區鄉樓下，好似攞住個大釘公咁樣嗌啊嘛。我同你講你再咁樣落去，我告你騷咩料啊？當初我窿丁嘅時候，你嫌我廢柴，嫌我窮，係你要同我離婚㗎，係你要跟大老細㗎嘛。依家又係你攬翻嚟，話要同我喺翻埋一齊。喂，你以為我唔知啊？依家個老細係咪嫌你人老珠黃，唔要你啊？又見我彈翻起身，有翻少少銀紙啦，係咪啊？又想翻嚟，依家話復婚，仲好意思上嚟揾阿華哥？我唔明啊！呢塊面皮係咪真係成長咁厚㗎？明啦，阿李生，我完全明晒啦！直播嘅朋友，你哋明未？直播嘅朋友，將有一句說話，我諗翻起，我要送俾人哋阿鐘小姐嘅。阿鐘小姐，嗱，我開翻你嘅咪噶啦，啱先就已經。嗱，係咩嘢呢？我要送一句話俾你，就係日落西山嘅時候呢，你不陪，東山再起，你是誰啊？嗱，呢度唔俾國際手勢，我舉唔起呢個手指。如果唔係，我真係拿鳩你啊！真係。唔係咁樣㗎。唔係咁樣㗎。嗱，咁樣啦。直播嘅朋友，你哋信阿鐘小姐定係送阿李生啦？嗱，你哋講你哋信邊個？咁啊講得通啦，我知道咩回事啦。老公，你聽我講啦。我知我以前的確係有啲地方做錯咗啊，但係我應承你啊，我改好冇啊，我改啊。你唔好再叫我老公啊！我聽到我成身起雞皮啊！你日都得你我話俾你聽啊，唔好再嚟揾我。我而家已經有老婆噶啦我同阿佩佩啱啱結婚無耐嘅咋。佢好過你多聲，最起碼喺我最偷踎嘅時候，係佢陪住我啊！連我份工都係佢介紹俾我。哇！佢仲話係你介紹嘅喎。喂，阿李生，佢仲話係佢介紹，哇！真係咁乜厚面皮嘅，即係原來係你而家呢個老婆介紹嘅。係啊，係佩佩介紹俾我噶。我話俾多啲銀紙俾阿佩佩使啊，佢從來唔要啊。反轉頭佢仲會買翻啲小禮物。經常講買啲小禮物上面寫住老公加油，我永遠支持你咁樣噶。屋企啲嘢佢從來唔使我擔心，打你到頭是道啊！嗱，咁樣阿李生，嗱，喺呢個時候呢，哇，某些人聽到你講呢句話呢，應該呢就真係好鬼死開心，同埋好鬼死感動啦。嚟，直播嘅朋友，有請出我哋今晚嘅女主角。哎呀，呢次一天都光晒啦。嗱，呢個誤會解開啦，呢個誤會解開。嗱，阿李生，有一位神秘嘉賓，我要介紹俾你。嗱，我而家開翻個咪先，我而家開翻個咪，開翻個咪先。老公啊，佩佩，點解你會喺度噶？老公啊，我一直都喺度啊。其實係我叫華哥嚟試你哋噶。老公啊，老公，對唔住啊，因為呢一排呢，我見到你啊，成日都鬼鬼祟祟咁傾電話，而且啊，有一次我明明聽到你喺沖涼房度同對方傾電話，你仲叫對方個名，我聽得好清楚，就係鐘少麗，所以我咪一直懷疑你同佢一直都未斷咯。你個衰婆啊！原來係你啊，李佩佩原來係呢條白髮婆搞出嚟你勾引我老公啊！哇！喂，人哋嘅老公啊，唔係你老公啊！我燒你喇叭！即係你講乜 Q 嘢啊？如果你喺我面前夠膽咁樣講，我一巴冚落你呢度噶啦！我贊成加一。佩佩，對唔住，我呢排真係有同呢個鐘小麗有聯繫，但係唔係你諗嗰樣嘢嚟嘅。係佢呢排成日走嚟煩我，佢知道咧我而家事業有咗起色啊，揾多咗少少銀紙啊，佢而家想拉我復婚，但係我拒絕咗佢好多次，但係佢就日日信息轟炸我，日日電話轟炸我，我拉黑過佢，佢又攞第二啲 number 過嚟，係咁打俾我，我驚即係搞到你唔開心，所以我唔敢將呢單嘢講俾你聽，你知啦。咁我哋啱啱咪有咗 BB， 我驚刺激到你啊嘛。咁我咪諗住瞞住你咯，我自己搞掂佢咯。咁我唔想你擔心噶咋，佩佩。明啦，阿佩佩，你明白點解佢係啊？佢點解話唔話俾你知？佢前妻走翻嚟揾佢纏住佢，因為你都識講啦，3個月咁啊，呢個時候個胎仲係好敏感嘅。佢喺呢個時候同你講，咁咪即係盞刺激你。
咁諗住，所以咪自己私底下即係打發佢咯。點鬼知咁呢啲咪咁嘅鐘少麗都九唔搭八嘅啫係嘛？喂，鐘少麗。喂，你都係要好鳩冇面皮噶喎，我發覺你，哇！即係咁嘅大話你都作出過，走嚟呢度同我哋講話咩？哎呀，我識佢嘅時候咧，佢係人生最落魄嘅時候啊！我都冇嫌棄佢，我同佢攞分啊！我攞你老味，攞分，你真係你好意思講？真係攞分啊，係攞嘢個攞啊！喂，係咧話時話，佢嗰陣時嫁俾你嘅時候，你有冇俾彩禮俾佢啫？阿李生，梗係有啦，點會冇俾彩禮啫？佢嗰陣時啊，我有住成間廠喺度噶，佢過到嚟啊，佢仲要問我攞咗18萬8彩禮噶。哇！佢同我講話，佢一個崩彩禮都冇攞噶，兼且連酒席都冇擺啊！哎呀，咩冇擺酒席啊？我哋喺我啲閨蜜啊，人哋個個都幾廿個啊，成100個都有，100幾個都有啊！你俾個基稅咁都叫做好多咩？喂，你真係啊！喂，咁喂大佬啊，你同我哋講話，你一分錢冇收噶喎，啊！你同我講到咁鬼大聲，講到咁鬼偉大，屌你！ 18個啊，同冇收有咩區別啊？18個有幾多啊？我咁多朋友。哇，唔多你俾我啊喂！咁多位啊，18萬8嘅雞稅，養到幾大頭？嗱咁樣，阿直播嘅朋友，嗱唔好話我哋一個人講，唔好話我同阿李生講啦。嗱，鐘小姐，直播嘅朋友，你覺得18萬8多唔多？多嘅打多，少嘅打少，多嘅打多，少嘅打少。人哋阿鐘小麗即係口氣幾高大啊！佢話：我啲姊妹啊，起碼都100幾10萬啊，真係係啊。咁你咧？喂，阿鐘小姐，好似你由頭到尾冇做過未做過嘢嘅，淨係喺屋企攤大手板問你老公攞銀紙嘅啫，你都冇揾過錢嘅，你何來同我講話18萬8唔多啊？咁你又揾得到幾多啊？我想問你，你而家一個月收入幾多啊？冇阿華嗰隻睇你唔起啦，你1萬蚊都唔知有冇添啊？一個月收入唔多，你攞出嚟俾我睇啊！嗱，我唔使你俾我，你就攞你現資，你嘅銀行嗰度。你睇睇你可唔可以攞到18萬8嘅現金出嚟？我冇話我批死你18萬8，你未必攞到。我做咩要俾你睇啊？吓，你有咩資格睇我嘅銀行嘅咩現咩資啊？我話俾你聽啊，我話少就少啊，係咪先？你話俾你聽，我同你講，你自費講到明啊，你真係忘恩負義啊！吓，你唔好話翻我轉頭啊！你過河拆橋啊！個整我點過河拆橋啊？吓，你嚟嗰陣時，你諗下，我每個月俾住2皮幾嘢嘅家用俾你，唔使你做嘢，請落2個工人嚟照顧你。你仲想點啊？咁樣過嘅日子唔好咩？只不過你後來見我撈唔掂啊，個生意嗰度我公司執咗啦。咁嗰陣時你先一腳伸開我，跟住第二個大老細走啫嘛。依家好，人哋嫌你人老珠黃啦，係咪啊？唔要你啦！你而家翻轉頭啊，冇冷靜啊！而家係咯，你講夠未啊？你冇喺度講晒，好似全部我嘅錯啊！當其時你娶我翻嚟啊，你都係叫我做少奶奶嘅，你話唔使我做嘢噶，哇點啊？依家反口啊！依家又話翻我嘅錯啊！我話俾你聽啊！總之今下咧，你可以搞嘢噶喎你。喂，你嗱，人哋辛苦出嚟捱都好，我冇叫你做過嘢啊！唔好同呢啲人嘈啦，唔好再同嗰啲人嘈啦。我知道你嘅人係點就得啦，好冇？唔好再同呢啲人嘈，多都嘥口。即係你自己真係降低自己身份，老公，我哋唔好同佢嘈啦，好冇？你同我收聲啊！你佩佩真係好大度喎！你真係粗心大帝，你唔好激動啊！有咩嘢我鬧臭啲衰婆嘅。係阿佩佩，你咧就咁樣嗱，嘈交呢啲嘢交俾我哋啲男人嚟做，交俾我同直播間呢度啲朋友嚟做。你喺隔籬咧就擔個凳仔，跟住而家你大肚唔飲得啤吓，你係飲啲檸檬茶吓，咁啊剝下花生，剝下瓜子，睇嘢聽嘢得噶啦，其他交俾我哋，好唔好？嗱，直播嘅朋友，有幾多個係幫阿佩佩一齊幫口嘅？嚟幫佢打個幫字，幫我打個幫字。呢啲粗重嘢交俾我哋啦，阿佩佩。嗱，你咧就同 BB 咧就抱住個胎，係啊，真係好衰啊！你同我收聲啊嚇！我衰女人，衰得過你啊！我話俾你聽啊，李佩佩，你明知道佢有老婆啊，有家庭，你仲要橫插一腳啊！你先係第哇！你咁你都屈得出嘅你，你嗰陣時跟咗個大老細走咗去，我最折墮嗰陣時啊，係阿佩佩啊，係阿佩佩陪住我噶。你啊嗰陣時係咩啊？冇鞋玩劇走啊！陀咗人哋大老細個肚啊！咁然後就
拍下咯，係咯，佢仲好意思話人哋唔要面喎？喂，咁你要面咩你啊？再講啦，人哋識阿貝貝嗰陣時，同你已經離婚離咗年幾啊？你都九唔搭八嘅，離咗年幾先識咗人哋阿李生噶？你同阿李生離婚離咗差唔多成4年啦，你九唔搭八嘅，冇話你自己樣衰，你俾人哋俾阿老細搞大隻頭。老細嗰陣時啊，你同我講啊，你嗱簽隻紙啊，放生你啊，仲喺旁邊放埋阿林峰嗰隻咁嘅歌，放手放開所有，咁樣係嚟用住我嘅。乜唔係嗰隻叫咩？嗰個咩分手啊個盧巧音啊，好心一早放開我，唔係我同你死歌嘅啫嘛，係嘛？廿招啦，循環播放嗰陣知唔知攞幾勁更興啊？個衰女人陪你捱嚇，佢係陪你捱啊，定係想趁你啊嚇分開咗之後，趁你最慘啊、最落藥嘅時候啊，趁虛而入啊，搶人哋老公啊！話俾你聽啊，我最慘嗰陣時啊，你走咗去邊度先？你叫我嗱臨掹隻龜落去放生你，等你同埋嗰隻咁光頭佬又肥佬嗰隻咁嘅老細走人啊嘛！係咪啊？嗱，咁樣講，我阿李生，我打斷一下嗱，我而家唔鬧你，我同你講下道理吓，鐘小姐，呢樣嘢只可以證明咩嘢呢？點解你同阿李生嘅時候係咪？人哋本身係一個大老細嚟嘅，你同佢一齊嘅時候，人哋每個月俾2萬蚊俾你做家用，唔使你做，等你做少奶奶，你日日就出去蒲吧，同人家砌長城。但係同你結咗婚冇幾耐之後，人家就會破產，跟住仲要爭一身債，證明咩？證明你樣衰咯，證明你福薄咯，你陀衰家搭沉船咯。大家你話啱唔啱啊？好啦，咁人家同你離咗婚之後啦，人哋一識到人哋阿佩佩之後，咦喂，即刻就鹹魚翻生喎，係嘛？咁證明咩啊？人哋阿佩佩福厚啊，人哋旺夫啊，你呢？檢討下自己啦。照下鏡啦，我唔該你冇出嚟為禍人間啦，好唔好？翻去你嘅星球，唔好嚟我哋呢度地球禍害我哋啲男士啦！真係邊個娶到你都真係執到喊3聲啊！我同佢講嗱，咁我講嘅事實啫，你唔好話我講得難聽，你話係咪啊？人家個老細假假地一間幾廿人嘅廠啊嘛，係咪點知你咪跟住一同你結咗婚冇幾耐，破產，跟住仲要負債，係咪？咁人哋同你嚟咗之後，一識到佩佩，哇！又鹹魚翻生喎，咁證明咩？明啦。呢個嘥氣嘅，咁我之前都有同佢過啦，係咪呀？我就覺得咧，佢有今時今日咁成功啊，有一半都係我當年陪佢捱翻嚟嘅。嗱呢樣嘢咧就唔係話阿華哥仔講係點樣就點樣嘅。群眾的眼睛是雪亮的。嗱咁樣啊，你睇睇公屏度，嗱覺得阿華哥仔講得啱嘅，就打個對字啦，好嘛？嗱，我咧就係表達我個人觀點嘅啫，我幾時都講噶。人係主觀噶嘛，係咪先？我華家仔講嘅嘢唔一定係啱晒嘅，咁總會有其他人唔同觀點嘅吓。咁你睇睇直播間呢度有幾多個人即係贊成我呢個觀點吓？究竟係唔係真係出問題出喺你身上先啊？我有咩問題啊？我一啲問題都冇啊吓！冇問題，咁冇問題，點解你又要搭沉船啊，鐘小姐？華哥，我覺得最大嘅問題係佢覺得自己冇問題。係，冇錯，有啲人就係咁嘅，冇計嘅。我都話人呢，即係人犯錯係梗嘅，人唔係聖人嚟嘅嘛，啱啱先？我哋人犯錯，你具備2大條件，你可以犯錯。第一就係你錯咗之後，你要知道自己係錯嘅，又識得及時止損，係咪先？咁你識得回頭是岸啊！好明顯佢冇具備呢個條件。第二就係咩呢？你錯可以，你承擔得起呢個後果先得。即係話嗱，我要做呢樣嘢，我就如果係話衰咗嘅話，我就預咗要負擔承擔起咩後果嘅。你有呢一個心理準備，咁你就去錯，係咪？就好似嗰啲人去作奸犯科啫嘛。我做得呢樣嘢。如果係得咗我富貴，唔掂嘅話我就入去踎，我預咗入去，我做好呢個心理準備先，咁你咪去做咯。但係阿鐘小姐，你好似承擔唔起你自己呢一個惡果喎。
我咩惡果？我有咩惡果啊？我鍾少莉啊，我冇偷冇搶啊！哎呀，你而家仲唔惡果啊？你而家你覺得你而家好幸福咩？你覺得你幸福啲定人哋阿佩佩幸福啲啊？起碼人哋有阿李生咁愛佢一個老公啊，一個咁嘅大老細啊！而家人哋嘅錢仲多過舊屎，係咪先？而你呢，烏啄啄啦，俾隻老細嚼完鬆係嘛，搞大個肚，跟住就一撇，而且你再睇下嗱，照例你當初嚟講跟住老細走嚇，係陀住個肚走嘅。依家翻轉頭咧，個細路仔喺邊度啊？人哋擺到明要仔唔要乸啦。哦咁噶，哦殺雞取卵，係咪啊？你自己啊，戇居居一頭中咗埋去，你從來唔知自己錯喺邊度。人哋講知錯能改，你唔知自己錯喺邊度，你改乜嘢？你只能夠將你自己嘅歷史重演再重演㗎咋。我話俾你聽啊，我有今時今日都拜你所賜啊，係你有錯在先噶。嗰陣時我同你對，阿小麥踢佢出去，踢佢出去。鐘小姐，你等等我臨尾最後有一句要贈你嘅就係你吔屎啊！踢咗啦，靜晒。阿李生唔好同佢嘈吓，唔好同佢嘈。OK，即係其實應該講呢，我哋唔係同佢嘈，純粹呢就係宣泄下我哋內心嘅情感嘅啫。我哋而家鬧完爽完啦，咁佢已經冇利用價值嘅啦，可以踢佢出去啦。就係咁嘅啫。係啊。你以後呢，如果有咩事呢，你真係要同我講清楚咯，因為咁樣我都真係好對唔住啊！今次我就唔應該咁樣。唔緊要噶，佩佩唔緊要噶。即係呢樣嘢咧，係我，所以我將呢件，我驚呢件事咧會影響到你，影響到 BB， 所以我將呢樣嘢我全部攬晒上身。係啊，咁以後咧我哋有啲咩嘢我攤開嚟講，好唔好？我唔會再係啦，冇錯，一定即係話兩公婆一定要大家有商有量吓，即係咁就唔會再有呢咁嘅誤會。不過而家咁幾好啊，唔通嗰啲咁樣嘅事，即係我哋人與人之間係需要考驗嘅，夫妻又好，朋友之間都好，感情咩感情都係需要考驗嘅。好明顯啊，你哋兩公婆咧呢啲咁嘅考驗，簡直就唔係啊，小差異地是不是係嘛？係啊，嗱，阿佩佩，你坐定定喺度啊！我啱啱咧喺阿媽嗰度翻嚟，阿媽咧燉咗啲靚湯俾你，等你補補佢。好啊！嗱，阿李生，你咁樣，我就建議係啦，你早啲過去揾你老婆。不過咧走之前咧，我就再同你講句哈，就係咧永遠記住咩咧？就係虧妻者就百財不入啊！即係知唔知我嘅意思啊？所以咧，我希望你以後都好好珍惜眼前人，好似我哋直播間啲朋友咁講嘅吓。我會好好珍惜佩佩噶，我即係呢一世人可以識到佩佩，娶到佩佩，其實咧係我呢一世人最大嘅幸運嚟。好，咁啊，祝你哋幸福啦吓，祝你哋幸福啦吓。多謝華哥。喂，唔好立亂補啊，唔好立亂補啊。華哥，你真係好人啊！直播間入邊啲朋友真係個個都好好啊！咁呢個我又咪真係唔係話要吹水抹托佢哋大腳喎。咁留得我呢度，雖然人呢度咧就唔係話多下人啊，少啲，因為直播華哥仔唔係專業嘅，唔係嗰啲大網紅，但係咧留得喺呢度嘅都真係即係起碼三觀比較正嘅人咯，即係比較熱心嘅呢個係真嘅啊。係啊，真係我好感動啊！你直播間啲人個個都好好啊！好，係啊，阿佩佩，你保重身體。喂，仲有啊，李生，你唔識補，冇立亂補啊！支持你噶，華哥，我哋兩公婆以後多啲過嚟支持你，真係。好多謝啊！你聽唔聽啊？聽唔聽到啊，李生？幫你食飯吓。好，多謝。阿李生唔好立亂補啊！佢而家唔係立亂可以補得噶吓，你睇住吓。哦，好嘅，好，係咁先。咁樣直播間嘅朋友吓，有一樣嘢咧，我點解話要拜託你哋咧？首先蒲頭先，邊個喺我呢度攞到朱砂嘅先？因為咧，就係因為搞嗰壇嘢，有好多人咧攞到啲朱砂之後咧，佢唔知係撳錯啦，抑或係點樣啊？因為咧導致到咧就退翻咗有少部分，
因為你知啊，我唔係專業做呢樣嘢，所以我嘅店鋪係嗰啲好脆弱嘅，佢係冇權重嘅，導致咧你啲評分啊咚一聲就跌咗落去，所以咧就拍硬檔。你哋邊個仲攞咗喺呢度攞咗人家嗰啲攞咗嗰隻人哋嗰隻朱砂嘅？你哋如果係話識得嘅話咧，就拍硬檔幫下手喺嗰隻訂單嗰度咧去評咩論啊？知唔知啊？即係咁易寫幾隻字，哎呀，頂呱呱咁樣，咁我啲評分咧就會高翻上去，就係咁嘅意思，係咁嘅意思啫。因為跌咗落去，搞到有時就所以話咧，我有時幫人啊，真係要少少代價噶，知唔知啊？真係要少少代價嘅，好似琴日咁樣啊，幫嗰隻咁嘅黑心，即係想搞嗰隻黑心廠長啊，又搞到我連續封2日，頂啊肺嘅啫，唉！香港冇計啊，真係香港好難搞啊，真係，因為咧嗰隻抖音嗰隻版本咧，我哋私聊唔到啊，就係呢樣嘢煩咯。所以我點解話搞隻油管出嚟咧？嗱，到時候應該即係咧，起碼我可以兩邊咁樣溝通一下咯。好啦，咁我要落播先啦。我要落播先啦。小松鼠，我落播先啦。聽晚見啦。阿子怡紅色靚的喎，梗係靚啦，傻都唔靚。我當時我攞起身嘅時候，我自己都驚，雖然我唔懂啊，我攞起身我都驚豔到啦。我睇到即係好明顯嘅吓，同死人大山佢以前俾人家當水魚買嗰啲流嘢，一攞上手嘅手感完全兩回事嘅。有啊！我嗌我直播我嗌我公司嗰隻僆仔咧，會將個錄屏睇，即係可唔可以整喺嗰個油咩管嗰度播放我嗌佢積極啲我嗌佢積極啲吓。好，係咁先聽晚見拜拜。哎呀，香港嘅朋友睇下先，今晚好似都遇到有好多新朋友喎。咁我聽晚冇咩事咪再過嚟等鄧長咯。好，係咁先拜拜。